我同 Super Boy 佢咧會一齊咧，我哋整咗個 server 啦，而我哋咧會一齊。咁我哋當然第一樣嘢就要係三個佢哋咧，終於整多個 server 出嚟。係啊，我整㗎，多謝我啊。係啊，佢整㗎，所以咧之前我哋玩唔到嗰時，係咯 ，Anson 嗰個 server 係咁閪鳩，係都入唔到3版嘅。Anson 打啲羊啦，要拎羊毛啊我哋。我唔住啊，我對面街攞服啊。上面。我已經減到咗喎，已經。佢喺邊啊？我仲未。喺島對面嘅一個好多呢個樹林嗰度。哦，見到你。大家手指啊！見到你。一入到呢個 server 嘅時候，我就拍片啊喂！呢個就我哋嘅 multiplayer let's play 啦，或者我哋直接叫 let's play 啦，或者我哋會幫佢俾個名俾佢，一起換，俾佢型啲嘅名嗰啲嘢咯。同 Bobby 同埋 Legend of 咩啊之類嗰啲嘢啦，總之俾啲型啲嘅名啦，好似一個故事一個傳咁樣。係咯，跟 Anson and Bobby play Minecraft。我有啲癲嘅。咁好啦，我去整啲。你有咩俾我晒啲木喎？留翻啲木啊！可以用嚟燒，如果我哋揾唔到 coal 喎。Anson 我已經減咗2格咯啲圖喎。我一格都冇減。Holy！ 又減咗格。我點解減得咁快？玩喎。Bobby！ 唔係真係減咗。Oh crap！ Bobby！ 你要伐木。你伐木啊！喂，石頭我要。的氣。咦，咁低都冇石頭嘅？我冇 sandstone 啊。Sandstone。乜嘢 sandstone？哦 ，sandstone 啊。沙石。Must be underground。我成個人跌咗落街啊！你明知我喺度 mining 緊㗎。哇，喂 ，coal 啊喂！掘啊！快啲掘啲 coal 喎！唔得，我要整咗呢個 sandstone。唔得，我要整咗呢個 sandstone 嘅，又會有好多沙出咗嚟啦。OMG！ 哇，咁快揾到 coal！ 我要掘多啲。咁快揾到 coal 咁都有嘅。我要掘我嘅啊！仲有咯，我遲啲可能會有多一個人入嚟玩。係啊，新同伴啊！佢就係 Toshiro 啦。讀錯名啊 ，Toshiro 啊！咩都好啦。佢以為自己死神咋，改名變成咁啊 ！Call。又到呢個無聊問答低 B 有冇獎問答時間啦！嗱，究竟 Wood 可以整到啲咩出嚟咧？你就喺 comment 同埋嗰個乜嘢度打出嚟啦。如果咧答啱咗嘅獎勵咧就係有個 Minecraft 翻版 account 一個。好正呢！我整 torch。我仲未完成，我要做。Pickaxe。喂，俾啲木你啊！等先啦，你 keep 住先啦。我要掘石頭啊！噔噔噔噔！唔好肯扮 Zelda。唔好肯扮 Zelda 啦！好笑啊！噔噔噔噔！咩？
咁好啦，掘咁啲木咯。我掘咗1000嚿啦已經。我掘咁啲石頭啦。我掘咁啲石頭啦。我要殺2隻羊啊，好啊，唔係3隻羊。6嚿木翻嚟啊！ 6嚿棉翻嚟。 6嚿棉翻嚟啊！好啊，我攞6嚿木啊。殺羊。好殘忍。敬請呢個呢咧係兒童不宜，敬請家長留意。我引隻羊過嚟你個片睇添。爆血啊！哇，推佢落海嘛我。哦，跌咗個面啊！但下邊嘅兒童不宜，敬請家長留意。叫啲家長睇啲兒童不宜嘅片啊！其實龍係咪俾人鏟咗嗰啲怪獸？唔係啊，有狼。唔係啊，有狼喺度。一陣間好似就嚟夜晚咁嘅。一陣掘到個 cave 咁深。哦，慘就係餓死。我有本身仲有2個蘋果。嗱，大家我要教下你哋。如果咧你同你啲 friend 玩 multiplayer 嘅時候，有一個人就係餓死嘅時候咧，冇晒啲嘢嘅時候咧，首先你又叫你個 friend 執定你啲嘢先。哇，乜料咁多嘢？哇，乜料咁多嘢？然之後再叫你個 friend kill you。真係啊！係啊，然之後就會醫療，然之後咧部電腦就幫你醫療噶啦。咁你受死咯。Goodbye, Captain Price。掛咗。哇，透視眼啊我有。仲有啊！如果咧，如果咧，你好似我哋咁樣咧，咁腐敗咧，又未準備好啲嘢，你可以學我。咦？唔掂。喂，大家睇住我睇到啦，睇下呢度。大家我哋可能到時會整個 PVP 噶，我哋會整個場出嚟，然之後玩個 PVP 遊戲。費事你。由於我哋上次整嗰個又係 PVP 嘅遊戲，然之後整到成。喂，夜晚啊 ！Oh my god！整劍。唔緊要，我整你。唔緊要，我整你啲木。整劍啊！好啊，我整兩把。整劍啊！好啊，我整2把先。喂，翻過嚟。啊，你把劍。啊！有劍。我整緊床啊！我整緊床啊 Creeper。你咋？狼來了啊 ！Creeper 來了。好，起屋。我仲揀個靚啲嘅地方起啦，唔好起正我沙漠隔離。的 head。前面有喪屍 over。2隻喪屍。入去森林入邊啊 On the bridge。今日喪屍，好多怪獸啊！喂，唔好揼隻 creeper 啊 ！No！ 咦，你嘅身上依係咩樣嘅？嗱，嗰個咧我哋嗰個就係咧，我哋到時咧，我哋嘅新盤啦，你應該都聽到噶啦。到時嘅新同盤啦，佢唔得嘅，但係佢哋唔知我哋拍緊咩。係啊。我唔想幫到你啊！我喺後面。